各位你哋好，我係叫做 Joanna Ha， 我中文名叫夏麗蓉，我係一個持牌嘅墓園殯儀師。我好榮幸可以有機會喺呢度將我嘅經驗去同你哋去分享。咁我哋今次咧講嗰個主題咧係叫做完美人生。完美人生，完美當然係一個形容詞啦。人生其實就係指人嘅一生。其實人嘅一生咧就係從我哋嚟到呢個世界開始，直到離開呢個世界。好啦，到嗰個形容詞完美，點樣先算係完美呢？我哋通常用兩個字去形容，就係無憾。咁喺我哋仍然在呢個世界嘅時候呢，我哋可以控制到做到我哋係無憾。但係當我哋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已經係做唔到咁多嘢。但係我哋點樣可以留低我哋嘅完美去無憾呢？咁當我哋離開個世界嘅時候呢，我哋其實有兩方面可以做到嘅。我哋可以做到兩袖清風，抑或係留下一大堆嘅麻煩俾我哋嘅摯愛呢。咁當然啦，如果我哋想做到無憾，好多時咧，我哋都要做一個預早安排。咁樣預早安排嘅目的係咩呢？因為我哋希望我哋離世之後都可以讓我哋摯愛嘅家人喺佢傷心嘅時候，佢嘅情緒係獲得舒緩，同埋亦都減輕佢哋嘅經濟壓力，從而咧係令到家人感到安慰，同埋帶俾佢哋留低一個好好嘅回憶。我頭先所講嘅安排，我哋離開呢個世界之後有咩要做呢？咁我哋安排喺我哋生前仲可以安排乜嘢呢？就係其實係兩方面嘅，一個就係殯儀服務，另外一個就係墓園。其實殯儀服務咧就係處理我哋嘅身體嘅程序，而墓園就係擺放我哋嘅身體，無論身體已經係變咗骨灰，或者係成個身體落葬，都係喺墓園裏邊。咁當然，我哋安排呢一樣嘢嘅時候，通常我哋會按照我哋嘅意願咧，我哋想點樣做。咁當然，意願還意願，都要衡量下自己嗰個經濟負擔嘅能力啦。咁好啦，頭先我講咗安排有兩方面啦，殯儀同埋墓園。咁或者首先我會講咗墓園先，擺放我哋身體嘅地方。咁喺加拿大嚟講咧，墓園咧係永久嘅，即係話咧你買咗個地方咧，留意嗰個地方唔係屬於你，你係買乜嘢咧？咩叫永久咧？就係永久嘅使用權。即係話咧，你唔係買咗個地，唔係買咗個位，但係你有權永久使用嗰個位置。咁好啦，墓園擺放嘅身體咧，其實有兩方面，一係火化咗之後嘅骨灰啦，另一個咧就係傳統整個身體落葬。咁好啦，我講咗火化先啦。咁當我哋嘅身體火化咗之後變成骨灰，其實骨灰擺放嘅地方或者位置係有好多唔同嘅，但係我哋通常咧都係大致上分開兩類，室外或者室內。咁首先或者係我講咗室內先啦。咁對於室內嘅骨灰場，我哋通常會稱呼佢叫做室內陵墓啦。咁喺室內陵墓裏邊咧，而家喺好多地方咧，佢哋都做到一個室內陵墓咧係好舒適，同埋有一定嘅空間俾你哋係周圍行下，或者係你哋去拜祭你嘅先人，或者坐到咁上緊，你又想有啲地方去走動下。佢通常都會有一個比較大嘅空間俾你周圍走動啦。咁正好似頭先咧，你會見到咧，就係呢一個係一個禮堂啦。咁呢個禮堂其實係冇乜作用嘅，只不過係俾你哋係可以一個空間大啲，可以行下咁。咁譬如話呢啲係一個走廊啦，俾你哋去行下或者係舒緩下咁樣啦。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室內嘅骨灰位。咁而家新式嘅骨灰位咧，都係裏邊係有燈嘅，咁就會係比較舒適啦。咁你哋可以坐喺嗰個骨灰位，自己先人嘅骨灰位前邊咧，可以慢慢去
懷念、悼念下自己個親人喺佢生前嘅時候同佢相處嘅點滴啊咁樣。咁當然啦，嗱會有唔同，同埋頭先我亦都講過咧，就係骨灰位有唔同嘅價錢，會係有最低、最高，或者係你企喺度同你一齊嘅高度嗰個眼位嘅位置。而價錢嚟講咧，最平嘅咧都係最低嗰行，而最貴咧就係我哋企喺度同你個眼嘅位置嘅 level 一樣嗰行。咁亦都相對嚟講，位嘅大細亦都係唔同嘅價錢。咁而家你睇到呢個圖片咧，就係最新式嘅骨灰位嚟嘅。咁啲所有都係骨灰位啦。咁同埋好啦，我哋買咗骨灰位，到我哋擺嘅時候，你而家睇到咧，就係睇到一啲家人咧，去幫佢嘅先人去佈置，去點樣去陳列佢生前所用嘅嘢啊，或者佢哋嘅方法去點樣懷念佢哋。咁你會睇到佢哋嘅陳列咧，你會了解到個先人喺佢在世嘅時候，佢嘅喜好啊，或者佢個宗教啊咁樣。咁好多時咧，嗰啲屋企人咧都好有心思幫佢準備佢自己嘅親人最中意嘅嘢，或者佢嘅喜好。咁同時咧，佢哋亦都會做一啲，譬如話一啲靈位啦。嗰啲靈位通常係會寫低佢自己嘅先人嘅姓名啊，或者佢鄉下啊，佢哋嘅出生日期啊、死亡日期。咁其實呢啲靈位咧，相對嚟講咧，同成個身體落葬喺室外嗰啲墓碑咧嘅形式差唔多嘅，都會係好簡單去講呢個先人，佢係邊度，佢係邊一個人，佢係幾時出生、幾時過生咁樣嘅。咁好啦，我哋剛才咧就係睇咗室內嘅骨灰位係點樣，同埋個陵墓佢嗰個環境係點樣啦。咁而家咧我就想介紹下室外嘅骨灰位。咁通常咧好多墓園咧，佢哋都將一個區域咧係劃分出嚟咧，係做成一個骨灰嘅紀念嘅花園咁樣嘅。通常喺呢個花園裏邊咧，佢哋會打造到係好幽靜、好舒服。譬如話佢會整一個水池啊，會有啲噴水啊咁。咁當然啦，當你冬天嚟到呢啲地方咧，就乜都睇唔到啦。其實最靚咧就係喺6月至到8、9月嘅時候咧，就係最靚，好多花同埋你見到噴水池。咁通常咧喺室外嚟講咧，擺放骨灰位咧就會係比較形式多啲。譬如佢會係有啲咩咧？我哋最熟悉嘅就係骨灰牆啦，或者我哋可以俗稱佢叫 condo 啦嚇，即係話 apartment 咁啦，一層一層噶啦。咁其實呢一層一層咧，同頭先室內嘅骨灰位係好相似，價錢咧都係好相似，都係最底下嗰行咧係最平嘅，眼位係最貴。咁當然啦，呢啲係節儉遊人，冇乜所謂。咁嗱，呢啲都係全部都係骨灰牆。咁好啦，除咗我哋俗稱嘅condo骨灰牆之外啦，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形式嘅擺放嘅方法嘅。譬如話咧，我哋可以有一間好似我哋住 house 咁，有間屋仔啦。咁其實呢啲屋仔咧就好得意嘅，亦都會有上下層嘅。有啲人咧就會係兩夫婦，佢哋自己買一間咁嘅屋，咁啊一人一層咁樣。但係有啲人咧，譬如話，我得一個細路仔，我好想將來，譬如話幾十年之後或者100年之後，我哋都好想同一個地方。咁佢哋可以咧，譬如話兩夫婦住喺樓上，將來唔知幾多年之後，到自己嘅親人喺樓下。咁呢啲屋仔其實可以擺4個人都冇所謂嘅。OK，咁你再見到隔離啦，有一張長凳。其實佢長凳咧就會係，亦都係骨灰係擺喺佢側邊嗰個四四方方嗰個塔裏邊嘅。嗱，咁呢啲全部咧，同埋頭先我哋嗰啲咁嘅骨灰牆，同埋呢啲咁嘅 house 啦，我哋叫佢做獨立屋啦，同埋呢啲凳咧，全部骨灰咧都係放喺地上邊嘅，唔係埋葬落地下邊嘅。咁好啦，有啲我哋中國人咧好興咧，就係入土為安。佢哋好中意，就算火化咗之後咧，都將佢哋嘅骨灰咧都係落地下裏邊嘅。好啦，嗱，我哋睇下頭先，我亦都有提及過，佢係喺骨灰嗰個花園裏邊咧，佢哋會營造一個水池啦，好似而家你睇到圖片，佢整成一個荷花池，有噴水。咁但係呢個有咩特別啊？嗱，你會睇到佢沿住側邊咧，就會有一啲好似有啲墓碑咁喎，係一啲銅碑嚟嘅。其實喺呢啲銅碑後邊咧，
係埋葬咗先人嘅骨灰嘅。咁呢啲唔係地面啦，喺地下邊，佢係環繞住嗰個水池去做嘅。OK， 咁其實呢啲咧就係好多人好中意嘅，因為當喺個咁幽靜嘅環境，聽到有活水流嘅聲音，係令人係好舒服啦。咁無論嚟拜祭嘅後人啦，或者先人佢嗰個永久嘅地方啦，係會係咁寧靜、咁優雅，咁佢哋即係亦都後人亦都會係得到安慰啦。咁嗱，另外一種落土咧就係咧，或者我哋揀樹下邊，又或者我哋揀喺嗰個頭先個水池側邊啊咁。咁你呢啲咧其實係比較活動性啲嘅，咁家人可以啦，我好中意呢個位置喎，咁你可以同嗰間墓園公司咧就話我可唔可以用呢個位置落咗我先人？咁呢啲好特別嘅，佢個墓碑咧就唔係好似我哋傳統嘅墓碑，好似一個石頭咁樣，就係刻咗先人嗰啲資料啦，譬如名字啊，我哋佢嘅名字啊，佢嘅生啊或者係死嘅日期。同埋譬如話，我哋有一啲字句去懷念佢哋嘅字句咁。其實咧，佢哋嘅骨灰咧就係埋葬咗喺石頭下邊嘅位置嘅，亦都係埋葬喺地下嘅呢種形式。咁我哋睇下啦，嗱，我哋就係骨灰頭先我哋已經講咗啦，就係話會係喺地上邊擺放喺地上邊，同埋擺放喺就係埋葬喺地下邊啦。咁好啦，頭先我亦都講過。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個傳統嘅地去埋葬。咁一陣間咧，我喺講呢一個傳統嘅土葬嘅時候咧，咁亦都係同呢個埋葬嘅骨灰係一樣嘅，只不過係成個身體落葬。嗱，而家咧我哋而家係講到咧就係傳統嘅土葬。傳統嘅土葬咧唔係一定係室外嘅。亦都可以室內嘅，咁可能有啲咧唔係喺加拿大住開或者冇接觸呢一方面嘅咧，可能佢哋會覺得好奇怪，成個身體點樣唔使落地下裏邊啊？咁因為喺呢度嚟講咧，就呢個傳統咧其實係由意大利過嚟嘅，咁或者係我係而家慢慢係講出嚟，就係講咗係點樣可以唔使落地成個身體。嗱，而家呢啲咧就係。成個身體係安放係喺地上邊嘅，唔需要火化，係成個身體入去嘅。咁會有見到會有室外同埋室內。室外就係你會見到會係一個個咁啦，就好似骨灰位咁樣。但係只不過啲唔係骨灰，呢啲咧就係成個棺木係擺咗喺個牆裏邊，跟住咧會有一個水泥板咧會遮住，會係鎖住咗遮住咗啦。然後先會有一個大理石嘅板咧，再去冚住，再之後先會有一個銅碑去寫上嗰個亡者嘅姓名、出生日期、死亡日期，同埋你懷念佢嘅字句。因為點解呢啲一定要有銅碑咧？因為佢喺裏邊每一個都一模一樣，咁好，我哋好難去認到佢，所以咧呢啲係一定要有個銅碑。正如頭先室外嘅骨灰位都一樣。都一定要有個銅碑。咁好啦，再睇另外一個圖片咧，你會見到咧，嗰度係室內嘅，即係話咧，好似同室內嘅骨灰位一樣，都係擺喺室內裏邊。當然，佢安放嘅形式都一樣，將成個棺木係入咗個牆裏邊。咁好啦，咁我哋係睇完地上邊安放整個身體之後啦，當然係講翻我哋傳統嘅土葬啦。即係落地下啦，咁我哋叫呢啲墓地咧就叫福地 ，OK。咁福地嚟講咧，我哋揀呢啲咧有兩種嘅，都係買地。有一種咧，我哋咧就睇唔到啲墓碑嘅，我哋即係就望離遠望過去咧，就好似個花園咁。其實夏天好靚嘅 ，OK。咁死啦，我點樣認個位置咧？咁你會見到地下咧，好似有一個個長方形咧，嗰啲其實就係銅碑嚟嘅，啲墓碑嚟嘅。咁當然啦，如果親人喺呢啲平碑地嘅時候咧，當你去揾佢嘅時候咧，你會咧好似喺地下揾緊嘢咁咯。咁啊，個個喺度揾，即係自己嘅先人喺邊度嘅。咁好多時我哋中國人咧就中意係動碑地，即係話咧成個墓碑咧係動起嚟嘅、立起嚟嘅。咁呢啲咧
無論落雪啊，或者好天啊、離遠啊，我哋都好容易揾到，亦都係即係認個地方比較容易啦。咁呢啲咧，全部咧都係成個身體去落葬嘅。咁好啦，因為傳統嘅土葬，咁我哋係需要有啲咩配套咧？咁因為佢唔同呢個骨灰位啊嗰啲，我哋就咁係開咗就咁擺上去。咁當然，我哋如果係要落葬嘅時候咧，我哋有幾個程序嘅。其實落葬嘅程序咧，就係首先佢要揾到嗰個地，一定要係正確嘅地，唔可以歪。因為點解咧？呢度啲墓地咧係一個拍一個嘅，咁所以嗰個位置一定要好正確。然之後咧，佢係打直咁樣鑿落去。好啦，你會睇到咧個圖片裏邊第一塊，佢就係肯定咗位置之後咧，然後就鑿啦、挖泥啦。好啦，挖完泥之後咧，咁呢個嗱，你會見到有一嚿嗰個係咩咧？呢個唔係棺木嚟嘅，呢個咧我哋以前叫石棺，但係而家我哋叫佢做外棺套，係套住個木棺嘅。點解以前叫石棺，而家唔叫石棺咧？因為以前呢個石棺咧係用石嚟做，因為石咧一有啲移動咧，佢哋好容易裂嘅。但係我哋呢個石棺或者外棺套有咩用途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防水。咁佢嗱，你會睇到第二幅圖，當個石棺嚟咗之後，即係個外棺嚟咗之後咧，佢就會係有個架喺嗰個洞穴上邊，係愛嚟承托住個外棺套嘅。同咁咧，然後咧佢準備好嘅時候咧，就係等嗰個木棺嚟到嘅時候咧，就係擺落嗰個石棺上邊。再睇下呢一張圖片，就係嗰個外棺套已經係蓋咗個蓋，然後咧就會擺翻去個冠冕花喺上邊，跟住做佢哋需要做嘅宗教儀式嗰個悼念，跟住咧嗰個架咧就會自動慢慢咧就係降落去個墓穴下邊嘅。好啦，而家或者我講一講外觀嗰個好處。嗱，你會見到咧喺最左手邊個圖片咧，就係以前或者我哋喺香港或者喺內地常常見到嘅落葬個情況，就係咧我哋將成個棺材個木棺咧係就咁撞咗落地下。但係如果喺呢度咧一落咗地下邊之後咧，即刻啲水咧就入晒去㗎啦。OK，咁好啦，到一段時間之後，譬如話幾個月之後，唔會好耐嘅，幾個月之後嘅咋。因為點解咧？因為上面啲泥土太重啦，同埋咧咁墓園要工作噶嘛，又要鏟草或者又要即係挖泥啊，啲工程車行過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壓力咧。咁啲泥土咧幾個月咧，如果你冇外觀喺度保護住咧，就會塌咗落去，就會係冚住晒。咁好啦，你再睇到第二個圖片咧，就係以前嘅石棺。因為石棺頭先我講咗啦，一落咗去咧，因為泥土會喐噶，譬如話咧。墓園啦，喺隔離要開地要落葬另外一個人啦，佢會震動啲泥土咧，咁石棺咧係好容易會裂嘅。當佢裂咗之後咧，就會入水。咁佢一入水嘅時候，已經係喪失咗外觀應有佢嘅作用。咁所以而家咧就好好啦，佢就會係用呢個混凝土啦，去整成佢一個外邊嗰層，跟住佢裏邊嗰層咧，再做一個防水嘅塗層。咁嗱，你再睇右手邊，右手邊有兩幅好細嘅圖畫，上邊咧就係個蓋上邊，你會見到佢呢一個 V 字形咧，就係調轉嘅 V 字，而下邊嗰個咧就係咁樣一套咗上去咧，就會係實晒噶啦，唔會有水入到去嘅。咁好啦，你睇到呢幅圖片就係因為佢冇用外觀，正好似頭先呢幅圖片喺最左手邊嗰個咁。佢冇用到外觀，幾個月之後咧，成個地咧就咁塌晒落嚟。你會見到佢個墓碑咧都歪埋落去。嗱，留意呢啲係平碑地，佢冧落去咧都冇咁大傷害。如果你嗰個地係選用動碑地嘅話咧，佢個墓碑動起咧，如果佢前邊塌晒落去嘅時候咧，個墓碑好容易咧再向前傾落嚟。所以如果你冇用外觀套嘅話咧，你個地凹咗落去。咁你個墓碑一塌咗嚟爛咗咧，咁家人又要再做嗰個。嗱，仲有一樣嘢，有時你會見嗱，你而家見到個圖片，點解會喺前邊
塌落嚟，唔係後邊嘅，因為咧嗱喺國內咧就係個人葬喺後邊，個墓碑喺個人嘅前邊，但係加拿大全部咧墓碑就喺個人瞓喺度個頭後邊，嗱佢唔係擲住你個頭，佢會喺個頭後邊，咁所以咧如果個人葬喺前邊嘅時候咧，佢塌落嚟嘅時候咧，所以你前邊全部凹晒落去㗎啦。OK， 嗱咁呢啲就全部就係講咗嗰個落葬之後，咁你哋啱啱睇咗咁多圖片，你都了解到我哋可以有兩個形式，一個係火化，火化係可以骨灰位，可以骨灰落葬，咁又可以室內，又可以室外。咁啱啱我哋講完嘅就係傳統整個身體嘅土葬。咁咧呢度咧講到呢度咧，其實墓園嘅嘢已經準備完成㗎啦。咁當你準備呢個墓園做完之後咧，你俾晒錢咧喺墓園呢一 part 咧，永久幾多年都好，唔需要再俾錢嘅啦。我哋準備咗好，墓園準備完咗之後，係咪所有離世嘅嘢都已經準備好咧？記唔記得頭先我話要有兩樣嘢啊？一個就係擺放身體嘅地方，咁其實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處理我哋嘅身體。如果我哋冇處理我哋嘅身體，我哋係點樣去用墓園嘅嘢咧？擺放我哋嘅身體咧？咁其實咧喺加拿大嚟講咧，殯儀服務咧係好重要，因為喺加拿大嚟講咧，無論邊一個人走咗咧，去攞佢個遺體走咧，都係要殯儀公司嘅。如果你係冇預早安排到咧，到你嘅親人離世嘅時候咧，你就要好匆忙咁即刻去揾一間殯儀公司去攞走佢個遺體，處理佢個遺體。咁好啦，或者我而家係講嗰個殯儀服務係包咗啲乜嘢啦？嗱，預早安排殯儀服務咧，有啲咩好處咧？咁當然，如果我哋乜都冇買嘅時候咧，咁當然所有嘢都係由屋企人去決定啦。同埋你要用嗰樣嘢嘅時候咧，你一時之間你又要拎好多錢出嚟去做啦。咁殯儀咧就係當你一 call 嗰間殯儀館嘅時候咧，同埋攞到你嗰個 authorization 嗰個授權，然後先至可以係去攞個遺體翻去嘅。無論喺醫院又好，喺屋企又好，或者喺老人院都好。如果你預早安排咗之後咧，就會比較方便，唔需要到時嘅時候咧先臨急臨忙去揾殯儀館。咁呢度咧，我係有幾點咧係好簡單講咧，就係預早安排殯儀服務咧有啲咩好處嘅。咁當然我哋有財務嘅規劃啦，即係譬如話，如果我預早安排，我又可以慢慢俾錢，慢慢供錢啦。咁我第二點你會見到咧係最安全嘅投資。點解會有投資咧？因為如果你預早安排殯儀服務嘅時候咧，因為殯儀服務咧係包含咗人手同埋個地方，其實呢兩樣嘢係最貴嘅地方，同埋咧亦都係嗰個加價嘅程度係最快嘅。咁如果我哋而家做咗個預早安排，我哋就會鎖住今日嘅價錢。到你將來30年又好，40年之後用都好，咁都係用翻你買嘅時候嗰個價錢嘅。咁當然啦，如果有家人走咗，而你又預早安排咗，咁你免咗家人嘅負擔，佢唔需要話一時間要攞咁多錢出嚟，因為而家嘅殯儀費用咧，連埋棺木嚟講咧，都1萬零蚊㗎，1萬即係1萬少啲或者1萬多啲都唔平㗎啦而家。咁所以如果你預早安排就會比較輕鬆啲啦。咁正如好似我最後講就係話，會減輕咗家人嘅憂傷情緒嘅壓力啦。因為當佢傷心之餘，佢仲要係去將來去點樣去安排個殯儀同埋錢方面去點樣規劃。咁好啦，嗱，其實咧殯儀服務咧，我哋唔會話逐個項目去選擇嘅。譬如話我運送個身體幾錢，用個靈堂幾錢，處理嘅乜嘢幾錢，佢唔會。通常咧會有一啲嘅套餐。咁呢啲套餐咧，通常嗰間殯儀館咧，佢係用佢過往嘅經驗咧，佢係會 set 咗一啲唔同種類嘅套餐。咁譬如你而家睇到咧，譬如話我要一個好傳統嘅，會多埋一晚守夜嘅。OK，咁呢個係即係當然啦，
你時間長啲，人哋做嘅嘢多啲，咁當然係費用會比較貴啲啦。咁但係通常而家嚟講咧，大部分都會用咗當天嘅服務，即係話咧，我唔需要一個守夜㗎啦，我淨係嗰一日出殯，跟住去埋火化場或者落埋去埋呢個墓園落葬，咁嗰啲叫做當天嘅服務。墓地房嘅服務咧，呢啲叫 graveside，即係話咧，我唔需要靈堂，我淨係喺個墓地旁邊做一個禮儀，然後就落葬就搞掂。咁基本咧就係最簡單，即係話咧個身體處理好咗之後咧，屋企人咧，即係當然一定要係直系屋企人啦，就去一去認一認，哦呢個遺體係我哋親人嚟嘅，咁佢簽翻名，確認咗呢一個遺體係佢所熟悉或者佢自己屋企人，咁就可以去火化噶啦。咁當然有啲人咧，佢唔想係做一個舉殯，佢淨係咧或者係火化咗之後做一個悼念嘅儀式，咁亦都可以喺呢個殯儀館裏邊租一個chapel， 租一個靈堂去做呢個悼念禮咁樣。咁通常都係呢5種嘅套餐啊嘅。咁當然揀邊一個會有長短同埋功夫多少啦，同埋亦都係睇下你各自嘅需求啦。咁其實每一個套餐咧，佢係冇分開宗教係乜嘢宗教都可以選擇每一個套餐。咁當然啦，就價錢亦都會有好大嘅分別啦。咁好啦，頭先就係講嗰個殯儀嘅服務，即係話處理個身體同埋係嗰個形式啦。咁當然喺加拿大嚟講咧，就算咧你火化咧，都要有一個棺木一齊擺落去個火爐度火化嘅。咁好啦，我哋要揀棺木嘅時候咧，咁其實有3大類，即係有幾類嘅啫。一係租啦，咁當然咧亦都可以係購買啦，即係話我淨係買咗個棺木，同佢一齊火化，同佢一齊落葬。咁而棺木嘅質地咧，其實會係分開3大類。我哋時時見咧就係木棺，木棺咧可以火化，可以落葬，亦都有銅棺或者係鋼棺。咁當然銅棺同鋼棺咧係唔適宜係做呢個火化嘅。咁你而家再睇到咧嗱，咁棺材嚟講咧都有貴有平。咁而家我show出嚟呢一個圖片咧，就係最基本嘅棺木，我哋可以講係火化盒，但係佢都係木做，係一啲松木嚟嘅。雖然佢咁簡單，但係裏邊都有一啲墊啊，有個枕頭啊，咁都係 OK 嘅。咁好多時咧，啲人用簡單咧，都會係用呢一個。咁當然，如果譬如土葬嘅時候咧，嗰個棺木係佢永久瞓喺度嘅時候咧，咁或者我哋揀一個係實木啦。其實實木都有貴有平，咁所以其實冇乜所謂。其實價錢係點冇乜所謂，最緊要就係自己感覺安心。因為如果唔影響到你嘅生活，你又要做預早安排嘅話，你想揀得好啲嘅俾自己，咁你咪買貴啲咯。咁如果話我可以隨便得噶啦，咁你可以係揀一啲基本嘅或者係好一啲嘅，咁當然係節儉由人嘅，冇所謂。咁好啦，而家我頭先已經講晒墓園同埋殯儀啦，咁其實所有嘢已經係搞掂噶咯，就係處理嗰個身體同埋嗰個遺體。咁就到講完之後咧，我哋就要做合同。但係要做合同嘅時候咧，就要注意啦。要注意啲咩事項啦？譬如話咧，要注意啦，內容嘅細節啦，因為唔係而家用啊嘛，將來用啊嘛。嗱，無論墓園、殯儀都係嗱，尤其是殯儀，因為殯儀係睇唔到嘅嘢，咁你一定要係睇佢嗰個合同咧，一定要分開逐個項目去睇，要包咗啲乜嘢，因為呢個好重要。到你用嘅時候咧，佢就係根據你嘅合同去提供俾你嘅服務。咁啦，嗱，呢度有幾樣嘢就係要你留意啦，就係內容嘅細節啦，同埋對自己有冇保障啦，同埋付款嘅時候係點樣啦，有冇利息啊，有冇一啲額外嘅費用要俾啊咁。咁呢個好重要啦，因為有時候啲附加費，嗱，留意每一個合同咧，佢都會有一行咧就叫做 disbursement， 就係叫做代支代付。因為佢如果同你到時先代支代付個費用咧，佢唔會預早收你嘅。佢會係到時先收你。咩叫代支代付咧？因為當你嘅身體翻到去殯儀館嘅時候咧，殯儀館要去呢個政府度幫你去
呢個登記死亡，咁呢個要費用，咁佢幫你俾咗，佢就會收翻俾你。呢啲費用咧，佢係唔應該係會係 mark up 嘅，佢係早知佢幫你俾咗幾多錢，佢就係收翻你幾多錢。咁合同最主要就注意呢幾樣嘢啦。咁好啦，咁當你收咗咁多嘢之後咧，我點樣去開始咧？咁最重要就係你要揾一位係喺呢一個行業咧。首先一樣嘢，加拿大嚟講咧，一定要持牌。佢有冇墓園嘅牌？佢有冇殯儀嘅牌？佢一定要有兩個牌，然後先至兩樣做到。如果有殯儀嘅牌，佢做唔到墓園；有墓園嘅牌，冇殯儀嘅牌，亦都做唔到殯儀。所以咧，如果你想揾同一個人做晒墓園同殯儀咧，一定要有兩個牌一齊做 ，OK？ 同埋你同佢傾嘅時候咧，你感覺佢有冇對你對佢有冇信心，同埋佢有冇好耐心咁樣同你去講解一切，因為你哋自己嚟講，你哋唔係好識呢一樣嘢噶嘛，佢有個責任好耐心去話俾你聽。咁當然啦，最後一句亦都係講翻上邊持牌咧，一定要合資格而有專業嘅人士去幫忙啦。咁好啦，我哋講完墓園又講完殯儀合同點樣去留意，亦都講完安省咧有一個地方咧係叫做我哋簡稱叫 BAO Bereavement Authority of Ontario。咁呢一個咧就係我翻譯咗嘅就係安省嘅喪葬管理局。呢個嘅機構咧係政府嘅，佢係監管晒所有安省嘅墓園、火化場同埋殯儀館。咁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殯儀嚟講咧，有時咧佢頭先我講嗰啲套餐咧，留意每一個殯儀服務咧，去包嗰個去 pick up 嗰個遺體咧，係包40公里嘅啫。所以咧，如果你唔係老到周圍都去唔到咧，其實有一個叫做旅遊保險啦，係好重要嘅。佢只係595蚊啦，一次性就係終身噶啦。OK， 一係用一係唔用。佢係包咗咩咧？包咗你喺100公里以外過身嘅時候咧，佢會委託你死亡附近嘅一間殯儀館處理好個遺體，然後成個運翻嚟你所屬嘅殯儀館。嗱，我頭先已經講晒啦，墓園、殯儀，我哋已經安排好晒咯噃。係咪所有嘢都完成晒咧？我哋過身之後嘅嘢唔係嘅。其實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我哋嘅平安紙。如果你冇平安紙咧，無論去安排你嘅喪事、落葬或者火化，又或者你嘅財產、你嘅銀行，所有嘢都好難做。咁如果你係已經有平安紙嘅話，你嘅執行人咧可以按照你平安紙上邊寫嘅意願去幫你去完成你離世之後嘅嘢。所以咧，平安紙係好重要。咁當然啦，平安紙如果你個經濟負擔到嘅話，你最好就係揾一個律師去做啦。當然，平安紙亦都可以揾2個證人去寫咗，都係可以確立。但係咧，最有保障咧，都係揾一個律師去安排去做咗你自己平安紙。無論你年紀係幾後生，幾大年紀都好，都需要做一個平安紙。只不過咧，平安紙你可以咧到一段時間，你可以再去更新佢，又或者你冇嘢改變，你可以唔使更新。所以平安紙唔會有過期嘅一日嘅 ，OK。同埋有咗平安紙幫你執行你離世之後嘅事情咧，幫你做嘢嗰個人咧係會比較快捷同埋順利一啲嘅。咁好啦，所有嘅嘢係咪已經做完啦？當然啦，平安紙係嗰人走咗之後先用啦。咁當你做平安紙嘅時候啦，通常律師又會幫你做埋一個叫 POA，OK，Power of Attorney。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授權書，即係話咧我又未死喎，但係咧我又神志唔係咁清喎，我又處理唔到好多嘢喎，OK，無論喺醫療方面或者喺財務方面都處理唔到，咁就好需要呢一個授權書。咁當然你一定要揾一個你信得嘅你一定要委託一個信得過嘅人去做你呢個授權人，去幫你處理你自己處理唔到嘅事情。咁好啦，頭先講咗啦，又重複就係墓園、殯儀準備好，連平安紙同埋呢個授權書都做好嘅時候咧，
咁你嘅人生咧就真係無憾，係有一個完美嘅人生噶啦。好多謝你哋俾機會我喺呢度分享有關安排人生最後嘅準備。祝你各位身體健康。